我哋而家喺萬達東灣啦，今日我哋會執晒一定，因為我哋要喺4個鐘頭入邊睇下我哋可以食得幾多。Let's go！今日我哋要去嘅地方就係曼谷最火爆嘅美食街，叫做萬達東大路。但係點解呢度咁多美食呢？因為喺呢條路隔離就係大名鼎鼎曼谷最出名嘅朱拉隆功大學啦。所以除咗遊客，你仲會睇到好多當地嘅大學生。味道都已經聞到香味，冇理由咁快啊！一陣陣個香味係咪？有啲 grill 嘅間啊 ，sorry 食咩咗㗎？特啲。今日第一站我哋要去嘅係好有歷史嘅，開咗90幾年嘅 Ming Bujana Satay。曾經佢只係一個小檔口，喺大學嘅路邊賣過串燒嘅。佢哋嘅特別同埋成功嘅秘笈就係喺佢哋嘅醬汁入邊。除咗花生醬之外，仲有一個特別嘅叫做南煎雲黑甜醬。so 有 chili 呢個醬，是嘅沙爹。其實嗰個汁，我覺得係白油收埋好多嘢。so 食完嗰個沙爹，好香，好辣。哇！呢個好正正，你要試下佢做。佢個醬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好正。我真係好興趣呢個。好似好正喎。係咯。喂？好香啊！我們食飽啦，第一餐。叻，到呢度幾好做啦，好我哋嘅位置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嗰個要排好耐啊。曾經我哋排過3個鐘頭。只冇啊，3個鐘頭冇啊。排到半夜啊，邊有得食啊？下一站我哋要去嘅就係要食呢一碗好出名嘅 Mama Noodle from Jeolla。曾經我哋等到差唔多3個鐘頭幾，到夜晚10點半先有得食。所以呢一次我哋就提早嚟，希望可以食餐飽嘅。點解冇人嘅？今日冇開啊！冇開啊！旅行就係咁，有時真係人算不如天算。咁啱今日佢哋休假，但係唔緊要。所謂塞翁失馬焉知非福，我哋就去揾其他好嘢食啦。一飛接近係咪嗰個คนละร้อย個？唔知啊。食咩啊？當係嗰個食生蠔啊！哦，咁試啦，好冇？呢一間又係另外一檔好出名嘅，叫做 Pani Kuncai Lampla。嚟呢度嘅話就要夠膽啲，試下佢哋嘅生蝦、生蠔、salmon，或者佢哋嘅蟹，配佢哋嘅特別海鮮醬。one salmon，有係咩？魷魚。and one this one。哇，好勁！仲有兩棵。用個菜，仲有peppermint，好香我聽入嚟。係好香。好似爆炸啦！有啦，又酸，嗰個葱油又香，食到先，好食咯。有鹹鹹地咁，啊，少少鹹鹹地咁咯。好正，好正，真係好正。香港係啲味道好複雜，唔係複雜得你係好exclusive 嘅。好 harmony 嘅咯。啊，好清得嚟又好balance。下一站我哋要去嘅就係去呢度食嘅海鮮啦。呢一間係我朋友介紹嘅，聽聞佢嘅價錢係好公道嘅，唔會太貴。最重要嘅係佢哋嘅海鮮好新鮮，仲係好好味。所以我哋就點咗3樣嘢同埋2杯水，睇下到最尾我哋用咗幾多鐳嚟食嘅呢一餐。哦，OK，呢度。唔錯啊！好大嚿啊！好多蝦肉啊！好嘅。好香啊！嗰啲丁吹死我做緊冬粉。
下邊有蒜啦，有葱頭啦，呢個係應該係肥豬肉啦，嚟整嘅個油啦。So 你咁樣嚟撈嗰個冬粉，仲正，要攞出嚟先。係咪好正咧？嘅汁，你到停唔到啊！通常嗌兩煲，仲諗自己唔。New chef，冇咩人啊，new chef。哇！有個蝦膏，唔係蟹膏。呢一間總共係用咗1110泰幣voor2個人，其實真係好抵下嘅。Next one，食到咁油膩嘅，我哋去食啲 ice cream 啦。好。喺品德東路入邊有好多賣 ice cream 嘅鋪頭，但係只有呢一間係最出名嘅。喂，邊個 ice cream 嚟㗎？唔係由 cream 嚟喎，唔錯喎。所以係上高呢排係 ice cream 啫。係。哦，入邊仲有嘅。哦，但係唔會流喎。係，我哋食得咁飽啊，反而呢度我經會太滯。好開胃啊！哦，好啊，個大先去講。今日嘅4個鐘頭美食挑戰，而家剩翻35分鐘啫。我哋只係食咗4樣嘢，已經覺得好飽啦。但係我哋絕對唔會放棄我哋嘅挑戰，我哋就可以下一層食下啲甜品。入邊滿滿嘅人啊！呢一間喺品德東入邊係最爆紅嘅甜品店，好多人都需要攞號碼排隊嘅。你就食咩甜品呢？就係飲佢嘅特別好飲嘅牛奶，食佢嘅麵包同埋 ice cream。Thank you. Okay, thank you. 唔等醬嘅麵包配上 yuzu ice cream，聽上嚟有啲貴貴地，但係你食上嚟之後，你就知道絕對好味得不得了。如果你有機會嚟嘅話，記得打包啲牛奶返去慢慢飲，因為真係值得試一試嘅。最尾一站我哋要去嘅就係近排好紅嘅蛋撻鋪啦，叫做玉。佢哋嘅蛋撻唔單止大嚿，帶住好濃郁嘅蛋味，加上佢嘅皮真係好香脆。我哋買咗1粒啫啊，因為太飽啦，買1粒嚟試一試公司下。做咩？問下有幾香喎？香喎，好香熟啦未？所以今日我哋喺4個鐘頭入邊去咗6個地方，食咗9樣嘢，最尾一個打包啦，食唔落啦，真係食唔落啦。雖然係好好食，好多人喺呢度排隊，但係真係食唔落。我哋試咗，voice over俾你大家知值唔值得食。好啦，今日嘅 challenge 到此為止，成功冇呢？算成功啦，好緊要飽咗啦，好緊要飽啦，但係真係好好食，值得嚟。OK，see you，bye。係咪真係好彩？只 Ochula Mamanoda 今日冇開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絕對冇可能試咁多嘢。如果大家要嚟呢度嘅話，建議大家下晝4點幾就可以嚟啦，慢慢試，慢慢食，咁你就可以食得多啦。好啦，再一次多謝大家陪咗我成日咯，記得俾我少少嘅鼓勵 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咁當你要去問曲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揾得到我條片啦。